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漢公司嘅 YouTube 頻道。Stephen，哇，好耐冇見喎，你放咗好長假期喎。係啊，放大假啊嘛。OK，嗱，咁我哋今日又兩個一齊又講翻 Letta 呢部 CDP 707。咁但係點解又攞翻出嚟講咧？其實不知不覺已經係轉入咗第二代㗎啦。係。咁但係因為佢係全手做啦，咁所以大家見佢面嗰個絲印咧，其實未變嘅。咁後邊咧就已經係改良咗㗎啦。因為之前咧，如果707咧就淨係得一個 ground 嘅 on off 㗎嘛。咁而家 Mark II 咧就係嗰個 analog 輸出嗰個雙位咧，都有個 face 正負，可以俾客人選擇到嘅。咁即係選用如何運用得好聲係容易咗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除此以外咧，其實佢入邊內容都改咗嘅喎，因為佢有一個新嘅 CD mechanism 啦。咁即使3mm 嘅誤差咧，佢都讀到嘅喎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用起上嚟就好方便嘅。其實我值得講呢部機喺我哋手上咧，我哋其實講真係好榮幸係做到 Letta 呢個牌子。因為呢部 CD 機咧，其實喺我哋咁多次嘅做 show 咧，或者俾客人去聽咧，都係好成功嘅。佢高分析力得嚟有膽味，呢個先係佢嘅特別嘅強項。咁啊，我自己就幾中意呢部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佢係 top loading 啦，咁就少咗嗰個燙櫃桶嗰啲機械聲啦。係啊。咁同埋咧，其實佢每一樣咧都係全意大利手做啦。咁即使呢個碟閘咧，佢都係好，佢唔係要嗰個重量嘅，而係佢要嗰個用咗3粒嗰啲係啦 neodymium 嘅磁石啦。咁呢個天窗設計亦都係好窩心啦，因為嗱佢本身咧就用12AT7 ECC81兩支啦。咁但係玩得膽嘅發燒友咧，好多都會有自己偏好某一個鍾情於某一個牌子嘅膽啊，或者某個年代嘅膽嘅。咁呢個設計咧就佢可以鬆咗4粒螺絲。咁就可以自己換到啲膽，你就可以玩個調聲嘅。係啊，你喜歡用你嘅膽可以換嘅。就咁解啦。咁 Stephen 佢又跟兩款牛嘅喎。係冇錯，佢就3